Hello，各位網友，我係拆局達人。今次大埔宏福苑嘅火災呢，觸動咗好多人嘅呢個善心啊！咁呢，有錢出錢，就有力出力。咁姜濤呢，亦都好迅速咁啦，採取行動，係默默地呢，就去東華三院嗰度啦，係捐咗100萬。咁啊，你知道啦，姜濤嘅為人都係行事呢，係不忘呢一個咧係張揚嘅，咁咧亦都唔需要咧係話俾全世界人聽佢做咗好事。咁但係咧，由於姜濤係低調咁樣去做善事咧，就咧係好多人都唔係好知嚇，傳媒亦都冇乜點報導，咁咧導致到咧有人就乘住呢一個咁嘅機會咧，就喺度炒作造謠啦。咁咧就同隊嘅隊友啊 Anson Lo 咧即係知道姜濤捐咗啦嚇，咁咧佢咧就捐100萬，咁咧就係捐俾人濟啊。咁人濟咧就當然亦都收到善款，就會啦係有即係收條啊，或者一啲嘅信息啦。咁咧 Anson Lo 咧就喺佢自己嗰個社交媒體咧，就係登出咗呢一張咁樣嘅即係呢個嘅信息啦。咁咧就即係話俾全世界人聽啦，我做咗善事啦，100萬啦，咁咧就令到咧佢嗰啲嘅神徒啊支持者咧就興奮不已啦。Sorry，呢啲咁樣嘅行為咧，動機咧，其實就根本唔係發自咧係最基本嘅善心啊，佢只不過係沽名釣譽用呢啲行動咧去證明自己。想更多人咧去拍手掌嘅掌聲啊！但係呢啲咁樣嘅動機咧係好唔純正嘅。咁咧，但係啲衰嘅神徒咧就藉此喺度造謠啦，就話姜濤做咩啊？唔出聲啊，又唔做嘢啊，又唔捐錢啊！咁咧就喺度詆毀姜濤咧，話佢咧係冇捐款冇做嘢咁直至到咧好多姜糖知道呢件事之後咧，就好戥阿姜濤唔抵啊！咁咧就咧係將呢一個咧係姜濤捐俾東華三院嗰個嘅消息咧就公佈咗出嚟。其實姜濤咧嘅捐款行動咧係更早嘅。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心懷不軌嘅呢個神徒咧就咧係即係喺度妖言惑眾咧，就話姜濤咧係見到 Anson Lo 捐咧，佢先至走出嚟捐。咁咧仲有好多咧係好難聽嘅説話咁啦嚇，咁其實一睇就知啦。第一，姜濤嘅嗰個時間咧係早過人嘅。第二就係佢嘅支持者姜糖亦都咧係點後援會都攞咗30萬出嚟係捐俾人濟啦。咁所以你會睇到佢嘅支持者亦都不甘後人。係因為姜濤佢咧行事咧好低調，咁咧就係唔想咧係即係好似張揚咁樣，咁就令到咧有啲人咧就借住呢個咁嘅機會咧喺度咧係造謠生事，詆毀姜濤。姜濤嘅人格同埋個本性咧都係好善良，咁佢唔出聲，但係就俾人哋一直呢個機會啦去做嘢啦咁所以我係戥姜濤唔抵噶，所以我特登咧就為呢件事咧係為姜濤啦係申冤，係為佢要平反呢一件事。有好多嘅 KOL 都有講噶啦，咁我相信咧大家亦都有睇過姜濤咧，除咗捐錢之外咧，亦都盡佢嘅能力去慰問，直接去慰問呢啲火災嘅影響嘅人。呢個嘅關懷咧係好貼心嘅，好溫暖嘅。咁咧，我就唔想再去講邊一啲人去做啲乜嘢。總之就係姜濤今次嘅行動係迅速㗎，係低調㗎。佢只要達到呢一個救助嘅目的，佢唔需要去大肆張揚全世界嘅人都要睇住我我做咗幾多捐咗幾多錢咁仲有咧就係你唔好睇呢個所謂100萬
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呢一個係一個唔少嘅數目。姜濤雖然今時今日咧係大紅大紫啊，但係亦都唔表示咧佢嘅財政嘅鬆裕程度咧係咁犀利。你睇下，好多已經咧係成為億萬富翁嘅大明星啊，佢哋出手都係100萬咋，佢哋都係100萬咋。但係姜濤一力承擔咧係家庭嘅嗰個經濟收入支柱啊。咁到今時今日佢係捱出頭啊，咁樣所謂稍有少少成就啊，先至可攞得出呢個100萬。咁啊，但係相對於其他已經係賺到咧係盆滿缽滿嘅大明星啊，攞100萬咧，姜濤嗰100萬嘅比重係非常之大嘅。咁即係話對於一個億萬富翁嘅人嚟講，攞100萬濕碎。但係對於一個只係得兩三百萬嘅人嚟講，如果佢攞得出100萬咧，其實佢已經將佢份身家咧係抽咗成1/3、1/4出嚟。咁所以咧個比重係完全咧係不對稱嘅，即係話你會睇到後者先至係真心係用盡佢嘅能力咧去幫人。姜濤，我今日講嘅呢段説話咧係發自內心嘅。雖然有一啲人咧係對我呢啲嘅頻道嘅影片咧係有所微言，但係我講嘅嘢，總之我係唔會睇到，我唔會係因為撐流量而去做呢條片嘅。你哋中意姜濤嘅原因，亦都係因為姜濤嘅善心同埋佢嘅呢個人格係幾咁高尚。有句説話係施比受更為有益咁姜濤係好明白呢個道理。捐錢係一種布施行為，但係布施嘅動機唔係為咗要沽名釣譽同埋攞掌聲啊！布施係睇到人哋有需要，而自己盡自己嘅能力去幫助人，去解決對方嘅問題解決到佢嘅危難，咁先至係布施啊！真正嘅布施係咁嘅。至於話出唔出名，有冇人知，呢個係其次啊。姜濤就做得到啦。好，我今日就講到呢度。請大家如果有意見嘅可以留言，大家一齊分享。多謝各位，係咁先，拜拜。